好功夫啊！掌聲！厲害啊！隻腳仔睇咁高嘅你可以。好，跟住係。而家啲小朋友表演緊嘅係跆拳道嘅腳法示範，佢哋頭先剛才做嘅叫 turning kick， 而家轉動作叫 cut down kick， 由上而下打落嚟嘅。好，睇高啲，睇高啲。咁大家如果有留意咧，其實跆拳道咧要兩隻腳運用嘅，左右都要協調嘅，唔係淨係得一隻腳嘅啫。師傅係咪一直係重心腳啊？重心佢都幾重要啊，係咪應該？係啊，但係佢哋兩隻腳都要練到嘅。哇！左右並用啊，勁啊！好，掌聲！我哋嘅跟住就到嚟緊我哋嘅黑帶少師兄示範佢哋嘅踢腳，佢哋嘅腳踢法咧比頭先係難度高啲嘅，你哋可以留意下有分別嘅。好，哇！好有禮貌啊！回身踢。而家做緊呢隻腳叫做 reverse kick。reverse kick。跟住嚟緊就難度高啲，針 reverse kick 要跳起埋嘅。哇！會爆胎嘅咧，如果我跳嘅話。佢哋本身着嗰件跆拳道褲係特製嘅，就唔會爆胎嘅。我原來係。好彩我冇跳啫。而家做緊呢個叫 reverse turning。我力度啊，強。喂，黑帶小師傅。哇！掌聲又嚟，哇！好啦，跟住嚟緊就到我哋啲小色帶咧表演一啲簡單嘅對策自衛術，係好簡單嘅，好基本嘅。好，高個弓先，都有禮貌啊！哇！相敬如賓。咁而家男方就做一啲簡單嘅攻擊動作，女方係點樣去防守還擊？
因為防狼術嚟嘅呢招其實就未到防狼術，只不過係嘅基本概念。我打我擋，哇！好順勢還擊啊！呢招厲害厲害，好掌聲，唔該晒兩位。好啦，跟住就到我哋兩位小師兄就出嚟表演一啲搏擊嘅智慧術。嗱呢個咧都呼籲下啦，因為咧小朋友經過長期嘅訓練㗎，大家千祈唔好企嚟學下，唔好俾我見到。首先就要用多啲唔同技術。好，呢個係好啦，頭先中間走出嚟嗰個就係裁判，叫佢哋嗌停咁解意思。好，開晒裁判，阻止咗呢場鬥爭啊！跟住就到我哋嘅碎擊表演啦。首先有請我哋啲同學嚟表演碎擊。好，跟住呢個咧係踢板，大家咧都呼籲多次啦。我哋接住啲板㗎，接。係啦，經過長期訓練㗎，大家千祈唔好學啊！除非我哋加入成武館啊！哇！好，呢位師兄就，哇，好嘢！掌聲，係咪好犀利啊？好，唔該晒。跟住仲有back kick，好厲害，好厲害。跟住係 cut down，哇，小師妹，哇，大家唔好得罪女人啊！真係睇呢個示範之後，小朋友都唔好得罪啊！真係，我好驚我一陣間抽獎俾人圍喎，會點算啊我？好，反手，哇，年紀輕輕，強啊強啊！鞠躬先，係啦。哇！我呢個成武館咧就非常之有禮貌啊！我哋香港跆拳道成武館，咁都介紹下啦。我哋呢個成武館咧就將會喺09年1月至3月咧就喺我哋雲日居民服務社咧幫我哋搞個青少年跆拳道班嘅。咁各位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向雲日居民服務社報名嘅喎。哇！係咪好犀利咧？嚟多次添。好，唔緊要，俾掌聲先啦，可能聽唔到啊。攞返隻公仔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塊板太硬啫，我諗。好，鞠躬先。reverse kick， 哦，頭先我知啦，回身踢啊，呢招應該係。嚟啦 ，reverse kick， 預備。厲害！好，鞠躬，喂！跟住係針術咧，咦？做乜嘢啊？好似手語咁多。好，恭喜你得獎啦！哇！咦？呢招好似通呢渣嘅招喎，你諗起？哇！厲害！哇！呢個值回票價啦，真係。咦？再高啲喎，呢位師兄。好，要踱步啊！好，厲害，掌聲！哇！咦？大師兄出嚟啦，叫兩個行開，睇住我，到我啦。應該啊，大師兄有3層都夠高啦，3層係嘛？咦？哇！
大星嚟啊，大星！哇，厲害厲害！咦？哇！原來大仙再出嚟更加高，睇嚟佢係。咦？咩事？咩事？唔會飛到過嚟㗎，我好驚喎！哇！厲害厲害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城武館一班小兄弟。好，表演到完畢，俾啲掌聲好唔好？大家，好，鞠躬先。好 ，pass，喂，得，就得㗎你哋，唔該曬咁多位。